佢大啲隻眼先，睇你睇清楚啲先，有啲熱度先。老細搞唔搞頭啊？搞唔搞頭？交易期有嘅，亦都係對青聯協會嘅梁康俊。呢個咧就大磅啦，139磅對140磅嘅，相差1磅嘅。水啦！加油啊 ！OK， 放心啲啊！呢個咧係3個彎拳腳嘅，3個彎拳腳嘅。第10場嘅拳手準備啊！張志偉同埋李孔康、李孔熙。係咯。反應好快啊！右手啊！哇！果然拳腳交打犀利啊！嗱，我哋3個回合嘅賽事啊，唔係1個回合㗎，分鐘咧，因為打得興嗰陣咧就唔識流啦。咁啊，我哋要知道啊，因為3個回合嘅氣力咧都要保持嘅，1個回合都唔準嘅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3公咁大嘅拳頭啊！慢啲杯。腳啊！隻腳咧遞多啲啊，喂！290嘅。翻隻手啊！翻隻手埋，放佢嘅，甩住啦！翻隻手埋佢，速！翻隻手埋啦，係，隻手埋手先埋。跟埋就跟住，甩咗。好。
張志偉 Billy 拳館嘅李孔希青年嘅請準備。可唔可以擋多啲腳啊？擋多啲腳。打收球你知唔知啊？撞啲後就入去咯，邊埋去打啫。唔好夠位就入啊！唔好夠就入一入啊！唔黐得太埋，知唔知啊？係。你夠入隊啦嘛，我教你個嘢嘛，知唔知啊？你教佢點射啊？三分幾三分？加油！好，準備，好，玩埋啦，三回合啦。助手離場第三回合，第三位，掌聲啊！唔該，鼓勵鼓勵。